今日嘅講員係朱禮賢牧師，講題係合一的見證。經文記載喺哥林多前書1章10至17節。弟兄們，我藉我們主耶穌基督的名，勸你們都說一樣的話。你們中間也不可分黨，只要一心一意，彼此相合。因為格萊士家裏的人曾對我提起弟兄們來，說你們中間有紛爭。我的意思就是你們各人說，我是屬保羅的，我是屬亞波羅的，我是屬基法的，我是屬基督的。基督是分開的嗎？保羅為你們釘了十字架嗎？你們是奉保羅的名受了浸嗎？我感謝神，除了基利斯布並該猶以外，我沒有給你們一個人施浸，免得有人說你們是奉我的名受浸。我也給史提反家施過浸，此外給別人施浸沒有，我卻記不清。基督差遣我，原不是為施浸，乃是為傳福音，並不用智慧的言語，免得基督的十字架落了空。聖經讀畢，有請朱牧師。各位弟兄姊妹早晨。由今日開始呢個講道呢，我就會係講哥林多前書啦。為咗配合我哋嘅教會年題，教會年題就係門徒訓練、生活見證。哥林多前書同之前我講嘅以斯帖記其實都一樣嘅，都係講一班神嘅子民點樣喺一個外邦世界，一個呢充滿拜偶像嘅世界之下，佢哋點樣去生活，點樣可以活出信仰，點樣可以遵守神嘅吩咐？呢個係佢哋相同嘅地方。唔同嘅地方就係呢兩個書卷呢有啲分別嘅，就係呢以斯帖記係用一個比較宏觀嘅方式去講，係一個以國家層面去講嘅，比較大啲啊。佢講緊係一個皇帝佢做嘅決定點樣去影響到神嘅子民。但係哥林多前書又唔同咯。佢嘅世界會細啲，集中啲，集中喺一個城市裏邊，集中喺呢個哥林多呢個城裏邊呢，神嘅子民究竟點樣去做好佢嘅見證？所以喺呢度我哋首先要睇下呢個城市係點樣嘅。我哋睇下哥林多城究竟係一個點樣嘅城市呢？我哋睇一睇一幅地圖先。咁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即係紅色字嗰度呢，就係喂，等我再玩下嘢先。嗱，呢個哥林多啦。隔離雅典，其實佢同雅典好近嘅，係一個呢，即係都係大城市嚟嘅。嗱，呢度有個特別嘅地方呢，呢兩個城市之間呢，你見到呢度呢，其實有條通道嘅。其實呢個呢係一個好窄嘅海峽，咁呢就係呢有兩個港口，所以以前嘅人呢，如果佢要運一啲貨物，用船啦，多數都係咁啊。佢用船呢，又嚟到呢度呢，就會喺度經過一個海峽，一個海道啦，就過嚟呢度就會快好多啦。如果佢過唔到一條海道呢，咁佢又要點啊？兜落喺度咯，咁就好遠噶咯，好嘥時間噶咯，亦都好大風險嘅，因為呢越喺航海嘅路程越耐呢，佢會遇到風浪嘅機會好大，所以啲人做生意就會兜呢條路。喺哥林多呢一邊東邊嘅港口上岸，可能佢經過陸路啦，或者佢用啲船啦喺個好窄嘅海峽度過啦，然後去到西邊另一個港口就去運去另一個地方啦。咁所以哥林多呢個城市就係一個好重要嘅商業嘅城市，因為呢好多人呢就會運啲貨物一個好大嘅港口。通過咗東西兩邊，好重要嘅地方。咁啊，再睇下另一幅地圖呢，呢度撳錯咗。
嗱，呢個就係現代嘅，嗰個就係叫做哥林多海峽啦。嗱，一望落去咧，其實比以前係闊咗好多。佢喺後期咧就開始即係擴建啦，咁啊令到啲船咁啊可以大船都可以過到喎。咁啊生意更加可以做得好啲啦，係嘛？即係港口好重要噶嘛，大家睇新聞都知啦，涉及國家安全噶嘛，呢啲好重要嘅地方嚟噶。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城市嚟嘅，即係哥林多一個商業發達嘅城市，有佢嘅特色嘅商業社會嘅特色。另外呢個城市有另一個特色就係咧，佢喺希臘裏邊嘛，一個咧都係好多拜偶像、拜希臘偶像嘅地方。希臘神話，宙斯啊、雅典娜、阿波羅嗰啲啊，呢度仲有一個咧好出名嘅偶像啦，就係叫波塞冬啦，唔知有冇聽過？海神，因為呢個講緊個港口啊嘛，佢成日有船經過，拜嘅神梗係拜海神啦，即係好似而家天后啦，長洲拜天后嘅，所以呢個係一個拜偶像興盛嘅地方。但係今次會集中另一個佢嘅特色嘅就係個商業社會，佢係一個古代嘅一個商業社會。究竟對我哋信仰有咩影響？點樣影響我哋呢？係一個做一個合一。我哋身處都係一個商業社會啦，香港一個係商業發達嘅地方啦，所以我哋人人都好明嘅，喺呢個商業社會長大，好清楚商業社會有咩特色嘅。商業社會其中一個特色就係一個競爭嘅社會。我哋成日聽人講啦，我哋要爭生意。你成日聽嗰啲做生意嘅人講，我要爭生意嘅，生意係要爭翻嚟嘅，即係生意係有贏有輸啊，爭輸咗就輸咗咯，爭贏咗咪有生意做咯。成日講咁樣講噶，即係你有生意做嘅時候，就代表人哋冇生意做啊嘛。所有人都係競爭對手嚟嘅，所有都係敵人嚟嘅。當然有啲老細啊同人哋合作嘅，會嘅，有啲情況嘅，但係佢合作嘅目的係咩啊？都係爭生意嘅啫，其實。都係我哋諗住咧，呢條街所有嘅鋪頭一齊合作做優惠，目的咧就要頂死隔離嗰條街嘛。都係爭嘅。我哋好清楚嘅，我哋香港人好清楚。有句即係嗰啲叫金句定俚語啦，嗰啲成日話同行如敵國啊嘛，敵人嚟嘅，所有都係敵人啊！所有嚟咧都係個心思意念就係諗緊點樣打敗其他人嘛。我點樣做低隔離個鋪頭啊嘛。你可能都會有個咁嘅諗法嘅喎。嗱，而家我哋27樓啦，初嚟咧其實得4個單位，越嚟越多單位嘅，你心裏邊可能有不安嘅，越嚟越多人嘅，會同我爭生意㗎咁樣。隔離嗰啲，你可能心裏邊會諗，哎呀唔好啊，唔好租依邊，唔好租依邊，唔好租啊！你會諗㗎，有呢個思維嘅喎。所以社會另一個特色咧就係認叻嘅，嗰啲人好中意認叻嘅喎。你永遠見嗰啲去入到間鋪頭度，你知嘅嗰啲老細友，永遠報喜不報憂嘅。佢永遠講到自己啲嘢幾咁勁嘅。你入到去咧，個 sales 就話嚟，我哋啲產品好勁啊，好好用啊，好抵用啊，好平啊，好特別噶，我呢度先有噶，人哋冇噶，一定咁講。你第度買唔到噶，嚟我度先買到噶，認叻噶，好認叻嘅。認叻連帶有另一個特色嘅。就係口才好勁嘅，口才了得嗰啲人，個個講嘢咧都係把口咧啷個油喎，個個都識講嘢嘅喎，講到天花龍鳳嘅喎，講乜都吹到嘅喎，即係你揸住個產品咧咩都講得一輪嘅喎，有時唔止係講嘢叻嘅喎，佢銷售技巧好勁嘅喎，嗰啲演繹手法好誇張，好厲害，好似做大戲咁啊！嗱，後生嗰啲可能唔知啊，或者老啲可能會知啊，或者我細個嗰陣時咧跟咧我阿爸咧去廟街嘅。睇好多人啊，睇到表演嗰啲咧，即係嗰啲街頭賣藝嗰啲人啊，我見過咧，有晚就見到咧有條友表演心口碎大石，瞓喺度。另外咧就真係話錘仔，先係佢真係錘仔嘛，大家有冇人想試？跟住話一嘢搏落去，嚿石頭又碎咗啦，個人冇事。咁佢做咁多嘢做咩啊？跟住又攞支鐵打走嚟咯，大家搽咗呢支鐵打走就冇事。
其實唔係好知點解，冇乜關聯嘅。跌打酒你跌傷咗先查啊嘛，即係你冇事冇過就查跌打酒，為咗你個心口碎大石，又唔知㗎。總之你大家好精彩啊！就係咁樣嘅喎，就係咁樣做佢哋。所以昔日社會有3個特色嘅：競爭、認叻、口才了得。呢個3個特色係好影響教會嘅。哥林多教會就要面對呢3種昔日社會嘅特色對佢哋嘅負面影響，令到整個哥林多教會面對一種分黨分派嘅問題。而保羅卻係好希望佢哋可以合一，因為合一所帶嚟嘅見證係強大嘅。呢個亦都係耶穌所期望我哋要做嘅。喺教會裏邊，我哋必須要合一嘅。哥林多教會係保羅佢親自建立嘅，所以咧，保羅好緊張一間教會嘅成長，好緊張啊！佢即係究竟點啊？佢哋會唔會好好啊？咁樣，保羅喺哥林多呢個城市逗留咗大約1年半度啦，所以佢哋嘅關係好好，感情好好嘅，因為好多個都係保羅帶佢哋信耶穌噶嘛。但係之後保羅都要離開嘅，因為保羅係一個宣教士，佢都去其他地方去傳福音。當保羅離開咗之後，咁佢哋點啊？呢班教會嘅弟兄姊妹就要靠自己噶啦，係嘛？要靠自己去成長噶咯。當然之後亦都有其他嘅教會領袖去到哥林多嘅地方啦，去幫助佢哋啦，去教導佢哋啦。喺經文度提到啦，至少有2個嘅領袖嘅名我哋見到，基法即係彼得。彼得都嚟過哥林多教會呢度噶。另一個就係阿波羅，佢都嚟到呢度去教佢哋嘢噶。不過所有呢啲咁嘅教會領袖其實都係一個宣教士，喺當其時，佢哋都要去唔同嘅地方、唔同嘅教會去教導其他嘅弟兄姊妹啊。因為當其時基督教係一個好幼嫩嘅宗教，啱啱成立可能冇幾耐嘅，可能20年到，所以好多信徒其實對個信仰唔係好清楚，所以呢班教會領袖就好重要啦，就要周圍去培養、培訓人啦。嗰陣時嘅教會領袖亦都好少㗎，因為仍然初期啊嘛，整個即係信仰、整個宗教都係好初期，所以佢哋要走嚟走去。所以哥林多教會其實係一個咧缺乏領袖嘅教會啊。喺咁嘅狀況之下，佢哋靠自己成長咧，少不免就好容易出錯，有啲問題就慢慢咧就越嚟越嚴重，導致咗咧保羅雖然而家人佢唔喺哥林多，佢去咗第二個地方啦，但係佢都要寫信去幫佢哋去處理佢哋嘅問題。所以哥林多前書呢封信實際上就係一封咧解決問題嘅信喎，裏邊咧你要繼續睇落去保羅就會舉例咗好多佢哋嘅問題出嚟，然後逐一去回答。而保羅首先要解決嘅問題，可以稱之為最重要嘅問題，就係分黨分派嘅問題。喺經文嘅第12節嗰度提到啦，佢係點樣分黨分派呢？佢嘅方式就係用人名嚟分嘅。呢個講話有啲人就係屬於保羅，有人屬於阿波羅，有人屬於基法，最後更加有啲人話自己係屬於基督嘅。嗱，呢個分黨分派背後其實有一個假設，就係假設咗人係有高低之分嘅，人係有階級觀念嘅。背後嘅目的就係要顯示當中嘅優越感啦，亦即係所講嘅認叻咯。如果自己叻個人嘛，呢個咪就係商業社會嘅特色之一咯。認叻，永遠覺得我勁啲，我哋呢班人勁過其他人，所以有啲人就會覺得我哋係屬保羅嘅。因為保羅係咩人啊？保羅就係建立哥林多教會嘅人，所以如果你係屬保羅嘅話，咁你就應該高人一等咯。因為保羅係創立教會嘅人嚟啊嘛，叻啲咯，咁咪覺得自己。有啲人唔係嘅，我唔覺得我自己屬於保羅，我覺得自己屬於阿波羅嘅。點解佢咁諗啊？因為阿波羅係一個咩人？係一個好有學問嘅人，
好熟悉聖經，好知點樣講解聖經嘅。所以如果你話自己係屬於阿波羅嘅話，咁即係話我勁咯，我對於聖經嘅了解犀利咯，我係解釋聖經嘅權威嚟嘅。因為咧阿波羅係解釋聖經權威，所以我跟隨佢咧，我都係權威嚟嘅。有啲人會覺得咁樣噶，亦都有啲人會覺得自己係屬於咩啊？基法，即係彼得。彼得係邊個？彼得咪就係耶穌12門徒之中嘅大弟子嘛，最大嗰個啊嘛。佢跟住耶穌咁耐啦，耶穌嗰個嘢佢應該完全明白啦。所以耶穌嘅吩咐應該彼得要最清楚啦。所以跟住彼得嘅話，咁咪最叻咯。因為話哇，你跟保羅㗎，你唔係好識耶穌嘅吩咐係點？我跟彼得㗎，我先知耶穌講咩㗎，咪會咁樣去認叻咯。嗱，最後仲有啲人咁樣認叻，佢講咩啊？我係屬基督㗎，背後嘅意思話我唔跟任何人嘅，即係好似好屬靈咁啊，唔跟任何人，但係其實佢係跟邊個？跟自己咯，自己話事，我自己想點就點噶啦，我自己想點就點。佢覺得自己同神嘅關係最獨特嘅。唯有我咧，先係真正咧去知道神，知道耶穌係諗乜，勁過晒其他人。我先有特別嘅使命嚟嘅，我係屬基督嘅，地位超然嘅。即係呢個，所以擺到最後就係話咧，佢覺得咧，我係超越晒所有嘅門派，所有嘅分黨都唔夠我厲害。呢個就係分黨分派嘅唔好處，亦都係佢哋認叻所導致嘅結果。佢哋需要認叻，自然就要分黨。當分黨之後，就有另一樣嘢問題出現啦，就係競爭啦。就係商業社會嘅特色噶咯，競爭。佢要打低對方。喺教會裏邊，如果有競爭嘅話，就係有內鬥咯，即係話呢個內訌嚟噶，自己人打自己人。咁點樣競爭啊？競爭嘅手段不外乎兩種嘅，第一種就係打擊對方嘅實力，削弱對方；第二，加強自己實力，令自己勁啲。先講第一種，打擊對方嘅實力，即係話佢會批評對方嘅黨派咯，揾佢哋嘅弱點出嚟，睇下佢哋啲黨派有咩弱點咧，然後再攻擊佢哋。例如話保羅派有咩弱點啊？佢揭下保羅啲瘡疤先，睇下保羅過去有咩衰嘢。原來保羅未信耶穌之前係一個咧成日迫害基督徒嘅人嚟嘅，咁啊講出嚟啦，揭佢瘡疤，講一過去，佢衰人嚟噶嘛。而家又話自己仍然都信耶穌，唔可信。以前衰到死，而家有咩人話變好人噶？攻擊佢咯。好啦，到彼得咯，彼得黨啊更加易啦。呢個所謂嘅彼得喺耶穌釘喺十字架上嘅時候，佢3次唔認主，叛徒嚟，有冇搞錯啊？咁鬼用懦夫嚟嘅，喺耶穌最需要佢嘅時候，佢走咗，冇用喎。你呢班人跟彼得啊，唉，垃圾嚟嘅，互相攻擊。同樣啦，嗰啲屬於亞波羅嗰啲，又係揾佢啲弱點。屬於基督嗰啲，又係揾佢弱點去攻擊佢。嗱，揾到弱點去攻擊佢咧，仲要需要一樣嘅技巧啊。所以頭先講佢口才了得先得噶，要說服到人噶嘛。你唔係我走埋嚟講話佢好衰咁樣，你唔信嘅，一定有啲咧好七情上面嘅人走埋嚟咧，可能好 dramatic 咁樣做埋動作啊，咁樣點樣去咁樣啊？又係新約社會啲特色嚟嘅，將所有人去分化。所以話咧，哥林多教會裏邊啲信徒其實係完全俾呢啲思想影響嘅，因為佢喺呢個城市長大啊嘛，好自然噶。佢由細到大都係咁樣被影響。佢信咗耶穌之後，冇辦法改變，或者佢哋意識唔到係需要改變嘅。有啲嘢我哋信耶穌之後咧係需要改變，但我哋唔知原來呢啲都要改變噶。我哋香港
喺個新約社會成長，信耶穌之後，原來呢啲思想都要改變㗎。我唔知㗎嘛，如果冇人同我講，我唔知呢班哥林多嘅信徒就係咁啦，唔知道，所以呢個思想上冇改變，導致分黨分派。所以弟兄姊妹你要諗下啦，其實信咗耶穌之後好多嘢要改變嘅，好多你唔係好在意嘅，其實你要改變。原來認叻都要改變，原來競爭都要改變。我覺得呢個社會不嬲都競爭噶嘛，喺香港排隊都要爭啦，大佬唔係上唔到車嘅，大佬咩都要爭，唔通話禮讓啊？禮讓你上，話呢幾日咁多旅客嚟啦，上，你今晚都翻唔到屋企嘅，你坐喺屋企呢度。競爭有兩種手法，第二種增強自己實力喎。嗱，本身呢個好正面噶嘛，即係增強自己實力係好嘢嘅，但係佢哋唔係做嗰啲真係好嘢，唔係話讀多啲聖經啦，增強自己實力，讀多啲聖經啦，同神親近啲啊，唔係，佢係用一種咧商業世界手法，點啊？招攬人咯，招攬多啲人嚟加入我個黨派先嚇，我唯有咁樣增強實力喎，我人多啲，人多勢眾，多啲人喺我呢個保羅派度咧，我咪勁過你咯。咁點樣招攬人啊？咁樣大家同一間教會噶嘛，點招攬啊？大家都係信耶穌，佢係咁樣嘅，就係通過浸禮啦。通過浸禮，當有新嘅信徒嚟到咧，就話：你未浸啊？過嚟。我哋係保羅派嘅，因為我哋一路都係保羅浸落嚟嘅。保羅為我浸，跟住保羅浸佢，跟住佢又浸佢嘅，佢咁浸佢。你咧過嚟咧就揾我哋啲人浸，咁你咪屬於我哋啲人咯。所以就變咗拉客噶啦。咁喺間教會度，當有新朋友嚟咧，就幾個唔同嘅黨派嘅人走埋去啦。我屬於保羅嘅，我屬於阿波羅嘅，我屬於彼得嘅，跟我啦，跟我哋啦，咁樣喺度喎。形成咁嘅狀況啦，所以你話幾嚴重啊？由受浸嗰一刻開始，就已經分黨分派。嗰個新嚟嘅朋友，佢本身就係諗住加入教會嘅大家庭啊，諗住呢個大家庭嚟嘅。點知原來唔係，一浸咗之後咧，原來就係變咗粒棋嚟嘅。一粒咧，大家俾人控制企一個戰場嚟嘅，原來一個教會原來戰場嚟嘅。佢入嚟咧，諗住咧去識多啲新朋友，識多啲弟兄姊妹。原來冇諗過入嚟要打仗啊！一入嚟又要話你咩派啊？你想要咩派啊？你加入邊個？幾咁可悲啊！你話，所以保羅喺第13節嗰個咁樣講啦。佢話：基督是分開的嗎？保羅為你們釘了十字架嗎？你們是奉保羅的名受了浸嗎？所以保羅喺度要澄清幾個事實。第一樣嘢，基督係教會嘅元首，基督係冇被分開嘅，基督唔係分成咗每一個黨派嘅元首，冇理由每個黨派各自有個基督噶嘛，係咪？唔合理嘅，即係如果基督係屬於保羅派嘅元首，亦都係屬於彼得派嘅元首，咁應該佢哋就同一個元首嚟噶嘛，佢自己人嚟噶嘛，大家都屬於基督噶嘛，應該係咁先啱噶嘛。第二，所有嘅教會嘅領袖都冇為世人釘喺十字架上，所以記住啦，所有嘅教會領袖都係罪人嚟嘅，佢哋唔可能咧去為其他人贖罪嘅，所以保羅、彼得又好，佢都取代唔到耶穌嘅位置噶嘛。冇人嘅位置係高過耶穌噶嘛，冇人可以將一個人嘅名咧高舉到好似耶穌咁大噶嘛，所以如果佢哋用人名、用人嚟分黨分派，係完全唔合理嘅。第三就係所有信徒係奉耶穌基督嘅名去受浸噶嘛，所有信徒接受浸禮嘅時候，佢哋係成為耶穌嘅門徒啊嘛，佢當佢受浸嗰一刻，當施浸嗰個人問佢，當牧師問佢，係問你願唔願意加入成為耶穌嘅門徒啊嘛？你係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去施浸噶嘛？唔係奉保羅，唔係奉彼得嘅名啊嘛？所以佢哋之後就成為耶穌嘅門徒噶嘛？唔係成為保羅，唔係成為彼得嘅門徒啊嘛？所以佢哋唔可以用浸禮嚟分別咯。
佢唔可以用浸禮嚟分黨分派咯，因為所有人係通過浸禮而同耶穌係同死、同埋葬、同復活。你唔係同保羅同死、同埋葬、同復活，你唔係同彼得，你亦都唔係同某某牧師，即係你唔係同施浸嗰個人同你一齊同死，佢冇死到噶。你諗下，你瞓落去呀，個牧師係冇瞓落去噶吓。所以保羅、彼得、亞波羅，所有人都係只不過係耶穌嘅代表，佢哋係代表耶穌去為每個信徒去施行呢個浸禮啫。所以所有人施浸者嗰個係冇特殊地位噶，佢哋係被委派噶，被耶穌委派執行一個任務、一個儀式。所以最重要嗰個係耶穌。所以保羅喺第14至46節嗰度咁講，佢話：我感謝神，除了基利斯布並該猶以外，我沒有給你們一個人施浸，免得有人說你們是奉我嘅名受浸。我也給史提反家施過浸，此外我給別人施過浸沒有，我卻記不清楚。嗱，保羅喺呢句說話，呢段說話係話俾大家知道啊，執行施浸嗰個人呢，其實唔係好重要嘅吓。亦都提醒大家，你係奉耶穌嘅名係受浸噶，唔係奉其他嘅人。最後保羅有講啊，佢連自己為邊個施個浸咧，佢都唔記得咗。嗱，佢唔係話咧保羅年紀大啦，記性唔好，亦都唔係話佢有老人痴呆，會搞錯咁都唔記得。咁啊咁都可以寫喺聖經裏邊嘅，佢唔記得咗咁樣。唔係，其實佢想話俾你知，唔在意啊佢將呢啲事擺得好輕，佢唔想過分強調一個人名同人數。如果佢喺度強調我為過1000個人施浸，咁就大鑊噶啦。咁佢就將個數字顯示咗出嚟咧，大家就要有指標。咦，原來保羅有1000個人，咁原來彼得得個500，渣啲。所以佢唔強調人名同埋數目，佢為咗一樣嘢啦，免得強化咗大家嗰種咧分黨分派啊。如果佢再舉明咧，大家就會更加分黨分派咯。原來邊個係屬於保羅噶？原來保羅咁樣噶，所以佢喺度將呢啲嘢咧淡化。保羅唔係老人痴呆，唔係唔記得晒。保羅我相信佢記得嘅，佢會有記錄嘅，但係唔想喺度再強化大家。所以保羅澄清咗有關於基督所做嘅嘢嘅事實之後咧，保羅喺度勸哥林多信徒要合一，唔好再分黨分派啦。所以喺第10節嗰個保羅喺度講啦，弟兄們，我藉我們主耶穌基督嘅名勸你們都說一樣嘅話，你們中間有不可分黨，只要一心一意，彼此相合。嗱，保羅作為主嘅使徒，其實佢係有足夠嘅權柄去吩咐佢哋啊，即係成日吩咐你哋啊，一命令嚟嘅，你哋要去合一啊。但係佢冇咁做。保羅喺其他議題會嘅，當話喺講到拜偶像啊，講到淫亂嘅議題咧，佢會講話吩咐佢哋。但係喺合一呢個問題上咧，保羅用勸勉佢哋，因為保羅好明白到啦，要合一其實要從心裏邊去做出嚟嘅，冇得勉強噶。你心要有真正嘅改變，先會帶嚟真正嘅合一。表面嘅合一冇用噶，即係如果個個咧即係聽咗保羅嘅吩咐，喺表面度做到合一係冇用噶，得個表面和諧，但係裏邊咧互相討厭對方咧，呢個唔係保羅想見到嘅。保羅係好想見到佢哋真正從心裏邊去認同每一個都係平等嘅，每個都係一樣嘅，每個都係弟兄姊妹，咁先係真正嘅合一。所以保羅喺度用勸，同時保羅喺度提到啦，佢係藉住主耶穌基督嘅名去勸佢哋，係希望佢哋記得佢哋合一係同耶穌有關嘅，係希望佢哋知道佢點解基督徒要合一啊？係因為耶穌嗎？
係因為耶穌嘅犧牲嘅愛先會帶嚟我哋合一啊嘛。我哋必須要合一，係因為耶穌做過啲嘢，耶穌犧牲咗，耶穌喺十字架上嘅犧牲，除咗救贖咗我哋嘅罪，其實佢仲打破咗好多嘅圍欄啊，好多圍牆啊，打破咗人同神之間嗰種隔離啊嘛。第一件事就係讓我哋可以同神恢復翻關係啊嘛。另外就係打破人同人之間嘅圍牆啊，人同人之間好多嘅阻隔嘅，但係通過耶穌嘅犧牲，耶穌嘅愛，一切都打破咗啦。所以喺基督裏邊，所有人都有個全新嘅身份，唯一嘅身份就係神嘅兒女啊嘛。大家都一樣啊嘛，大家嘅地位都一樣啊嘛。喺耶穌裏邊，再冇高低，唔需要競爭啦，唔需要再認叻，唔需要爭啦。因為大家都係尊貴嘅，大家都係平等嘅，唔使喺耶穌面前爭做大啊！即係好似以前啲門徒喺耶穌面前爭做大，其實唔需要啊。喺耶穌嘅角度裏邊，冇升級嘅制度啊，冇升職嘅，大家都係神嘅兒女嚟嘅，得一個位份啫嘛。即係唔會話咧，你再做多啲咧，你就超級神嘅兒女啊咁樣。嗱，嗰啲係普通神嘅兒女，冇呢個等級噶嘛，大家都一樣噶嘛。既然大家一樣嘅話，你點解要需要爭呢？係唔需要競爭嘅，唔需要競爭，我哋需要嘅係一心一意。意思就係我哋需要聽耶穌嘅吩咐去做，我哋嘅心思意念全部集中喺耶穌身上。呢個唔係商業世界嘅規則嚟嘅。所以經文有個咁講啊，要說同一樣嘅話。嘅意思唔係話大家講嘢完全要一致一樣啊，而係話我哋咧有同一個目標啊，向住同一個方向出發啊。即係我哋做耶穌門徒，身為同一個群體，我哋就要向住同一個使命一齊去出發。合一唔代表一式一樣啊，而且呢個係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大家都完全一樣嘅。呢個亦都唔係耶穌想要嘅。至少大家都係高矮肥瘦完全唔同啦，根本冇可能一樣。有啲人為咗要顯示一樣，大家着埋同一件衫嘅，但係呢個都係好表面嘅，呢個都唔出嚟效果都唔同嘅。合一係代表咧，我哋要互相去配合啊，好似經文所講啊，彼此相合啊。正正係因為我哋永遠唔會一樣，我哋永遠都有特色，各人有各人嘅特色，我哋先可以互相配合嘛。個人有個人嘅長處啊，即係神賜俾我哋個人有恩賜唔同，我哋要互相去配合，互相彼此幫助，發揮大家優點啊！你試諗下，如果大家完全一樣嘅話咧，你係幫唔到我噶，我幫唔到你噶，係咪？大家都一樣咁高嘅話咧，我想攞上面啲嘢冇人攞到。係，我要揾個高啲嘅人先攞到上面啲嘢啊嘛！大家係唔一樣，大家各有個優點嘅，即係好似砌圖咁啊！嗰個砌每一塊都唔同啊，你先可以拼得埋啊！如果個個一樣嘅話，點拼啫？拼唔到噶！我哋需要互相幫忙。合一，另一樣嘢要對抗嘅就係個人主義。喺呢間教會，哥林多教會裏邊有一個黨派叫做基督黨啊嘛，基督黨就正正就係要抬舉一種個人主義啊嘛，佢覺得自己地位超然啊，唔需要理其他人噶啦，包括教會領袖都唔使理嘅，因為我係屬於基督嘅，我唔需要聽教會領袖嘅說話，因為我係自己同耶穌有關係嘅，就係呢種個人主義啦。喺一個群體裏邊，自己獨立嘅存在，呢個就係個人主義啦。佢內心充滿驕傲，自以為是嗰種人，就係呢種人。合一就係要對付呢種人，合一就係需要所有人去放低自己，佢需要思想下耶穌嘅愛啊！耶穌係我哋嘅榜樣啊嘛，耶穌係點樣啊？教導我哋要放低自己啊嘛，我哋要互相配合啊嘛。所以最後咧，第17節嗰咁講，保羅話：基督差遣我，原不是為私浸，乃是為傳福音，並不用智慧嘅言語，免得基督嘅十字架落了空。保羅提醒我哋啦，喺我哋信仰上邊，
邊啲嘢係最重要，邊啲嘢係冇咁重要。最重要嘅就係傳福音。浸禮係個儀式，係相對冇咁重要啊，唔係話唔重要啊。浸禮有佢意思啦，有佢用途啦，但係同傳福音比啊，就冇咁重要咯。我哋要傳福音，因為當我哋傳福音嘅時候，我哋就係遵守緊耶穌吩咐，令到更多人可以得救啊嘛，有機會去信耶穌啊嘛。所以呢件事遠比浸禮重要噶嘛。喺呢兩件事比較之下，保羅又講：我哋唔可以用啲智慧言語。咩意思啊？咩叫智慧言語啊？其實就係針對新約世界裏邊所講嘅嘢咯。嗰啲口才了得嘅人啊，嗰啲說話技巧啊，似嗰啲只着重技巧而冇內涵嗰啲啊，即係花言巧語嚟㗎。佢講咗一堆好漂亮嘅說話，但係你唔知講咩嘅，其實冇乜內容嘅，講完都係好虛浮嘅，你冇得着，佢聽完之後唔知佢想點，又或者講咗一啲咧，講就講好聽，但係佢做唔到嘅。我聽過一啲說話，佢講到好誇張，但係佢做唔到嘅。你去一啲鋪頭買嘢都知噶啦，你買佢件產品，佢個老細同佢講，保養我包你一世，嗰件產品我包你一世啊！呢件我買個電視機，佢話我包你一世保養，你有咩壞你幾時都拎翻嚟嘅。因為到你拎翻嚟嗰時候，佢又同佢講停咗產啦，呢樣嘢冇啊，啲零件冇晒啦，過晒勾晒，你買另一件啦。點保養你一世咧？其實佢講出嚟佢做唔到嘅，好多時。所以保羅話我哋唔好用呢啲說話。當我哋傳福音嗰時，唔好用呢啲說話，唔好講到咁誇張。你唔好用咁多花言巧語啊，氹人信耶穌咁樣。你唔好講一啲咧，耶穌冇保證過嘢，你自己就去保證啊。即係你唔好話啊，你信耶穌啊，無風無浪啊，一世平安無事啊，咁樣唔會病啊，唔會痛啊，咩都會好翻晒咁樣，你變咗超人咁樣。你唔好講一啲誇張嘢啊，耶穌冇應承過呢啲事情嘅。所以我哋嘅言論係要合乎基督嘅十字架。呢度講啊，基督十字架係咩？就係耶穌犧牲嘅愛啊，係講愛啊，係講耶穌犧牲嘅愛。既然係講愛嘅話，所以傳福音就唔係淨係講把口㗎，係有行動㗎。因為愛唔係單單用個口嚟講出嚟，仲要行動配合嘅，係一個愛行動嚟。所以耶穌喺十字架上就係一個愛行動，因為好具體嘅表達咗佢嘅犧牲。所以我哋要彼此合一，彼此相愛。所以保羅喺呢段經文最後就用咗呢樣嘢去回應佢哋嘅問題啊。十字架嘅愛就係犧牲嘅愛，喺耶穌嘅犧牲之下，教導咗我哋要奉行呢種為別人去犧牲愛，係彼此相愛，一個具體嘅行動，一個傳福音嘅具體嘅行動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都需要咁樣做，彼此相愛，成為一個合一嘅見證，讓人哋見到我哋係互相配合嘅，互相扶持嘅，係互相幫忙嘅，唔係各自為政嘅。亦都唔係互相競爭嘅，唔係要鬥到咧你死我活嘅，唔係咧要做低對方嘅。我特別要講係我哋咧係一間細胞小組嘅教會，你好容易有一種錯覺嘅，你係小組教會啊，話咪即係各自為政？唔係咁嘅意思啊！我哋嘅小組唔係分黨分派嘅，我哋唔會互相攻擊嘅。有邊個小組攻擊你啊？你講俾我知啊！如果有小組，如果有人攻擊你嘅，你話我知啊！如果有人咧去拉你入其他組咧，你話俾我知啊！真係，我哋唔會拉人噶嘛。哇！你個組咧開始少人啦，過埋嚟，我要毀滅你個組。我哋唔做呢啲嘢嘅，唔會嘅。我哋嘅小組之間都唔會爭資源嘅，唔會話哇！喺到年尾啦，要通過預算啦，財政報告，所有錢擺喺我個組度。其他小組唔使啦，嗱嗰幾組咧好有錢嘅，我知佢哋返工咧賺好多錢啦，
教會嘅錢唔好擺喺佢哋度。我哋個組咧全部學生過嚟，擺晒錢喺我哋做。我哋唔會咁樣嘅，唔需要咁樣。我哋小組我哋都唔會高舉人嘅名啊！你見啦，你睇程序表嗰小組冇人名組嘅，全部都唔，我都唔知咩名嚟嗰啲佢哋自己諗出嚟嗰啲組名嚟噶嘛嚇，唔會啊，唔會高舉人嘅。我哋有組長，但係個組長其實係一個榜樣嚟噶嘛，佢哋做個榜樣噶嘛，所有組長都一樣啊！我哋唔會有超級組長啊，放心啊！我哋唔會年尾咧頒個年度計劃啦，今日最佳小組組長咁樣。唔做呢啲嘢啦，你哋嚇冇呢啲噶。我哋教會之所以用小組做單位，係方便大家去相愛啊嘛，方便大家去互相關懷啊嘛，讓所有人得到關懷啊嘛，避免我哋疏忽啊嘛。人好容易疏忽噶嚇，雖然就算你幾十人都好，你好易唔記得咗某啲人噶。唯有通過一個小組一個制度，讓所有人呢，可以有機會被關懷，佢亦都有機會去關懷其他人嘛。所以呢樣嘢同哥林多教會所講嘅分黨分派係好唔同。但係對我哋嚟講係挑戰嘅，因為我哋係香港人，我哋根本就活喺一個充滿挑戰、充滿競爭嘅地方嚟。大人有大人競爭，細路仔有細路仔競爭，政府都叫你直競爭㗎，一路都講緊競爭㗎，因為呢個係商業社會嚟㗎嘛。佢度推行就要你競爭嘛，要你爭嘛，點樣留人啊？爭人才啊嘛，係嘛？搶人才啊嘛，呢啲詞語就係商業嘅詞語咯。但係如果你返到嚟教會，你想耶穌繼續用呢啲詞語，就有問題啦。教會要同世界唔同，就係要放低呢幾樣嘢，放低競爭。喺教會裏邊冇嘢可以爭嘅，我哋有合一，我哋有相同嘅使命，就要傳福音，成為耶穌嘅見證人，去遵守耶穌吩咐。所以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唔係我哋競爭嘅對手，所以你而家可以望下你隔籬嘅弟兄姊妹，嗰個唔係你競爭對手嚟㗎，嗰個唔係你敵人，嗰個係你同路人，你係一齊成長嘅人嚟嘅。你身邊嗰個係你去相愛嘅對象嚟嘅，你關懷嘅對象嚟嘅。喺條路上，我哋係彼此合一，成為一個見證。我哋低頭，我哋有個禱告。我哋低頭有個禱告。主耶穌，我哋感謝你，你留下寶貴嘅聖經，留下好多嘅教導。你藉住哥林多教會嘅狀況，再次提醒我哋需要喺教會裏邊合一，我哋需要放低自我，放低競爭嘅心態。主啊，求你幫助，讓我哋成為一個好嘅見證，去見證你，去吸引更多嘅人去歸向你。以上禱告奉耶穌名求。